上次就講到魔鬼就係墮落嘅天使，而撒旦呢就係佢哋嘅首領。而且我哋仲講到神預言女人嘅後裔就即係耶穌基督啦，係最終會戰勝魔鬼嘅。咁今日我哋就講創世記嘅第3章第16到第24節。咁女人偷食咗禁果啦，咁神對佢嘅懲罰呢係兩樣喎。第一個呢，就係增加佢懷胎同埋生產嘅時候嘅痛苦。第二呢，就係啲女人呢都要戀慕佢嘅丈夫，同埋俾佢丈夫嚟管制嘅。所以俗話都有話啦，女怕嫁錯郎，就即係話呢，女人呢對婚姻呢係睇得好重嘅，係將婚姻放喺第一嘅。咁男人偷食咗禁果，當然要俾神懲罰啦，而且佢受嘅懲罰呢係比女人重啲嘅。因為點解呢？因為男人被造在先，女人被造在後。男人本來係要對女人負責嘅。咁對男人嘅懲罰呢，第一個就係終身勞苦啊！我記得有一首稱骨歌嗰度係咁講嘅：勞勞碌碌苦中求，東奔西走何日休？個稱骨歌梗係估得準啦。點解呢？係因為聖經裏邊神已經對男人落咗咁樣嘅預言啦。神對男人嘅第二個懲罰呢，就係個地呢一定會生出啲荊棘啊嗰啲咁嘅嘢出嚟嘅喎，亦即係話呢，樣樣都唔掂噶啦，樣樣都唔順噶啦。如果有人講啊，祝你萬事如意啊咁，其實係一種祝願嚟嘅啫，實際上呢係好多事都唔如意嘅。俗話都有話，世事不如意十常八九啊。第三個呢，就係要汗流滿面，至有嘢食。所以人哋古人都有首詩啦嚇，誰知盤中餐，粒粒皆辛苦。點解咁辛苦啊？係因為汗流滿面啊嘛。點解汗流滿面啊？神就講咗啦。另一個俗語話，力不到不為財，其實都係同一個意思嘅啫。硬唔知呢，我哋為咗生活啊，為咗糊口啊，我哋要付出好多嘅功夫，好多嘅代價嘅。聖經跟住就講到啦，神呢係用啲皮啊，用啲動物嗰啲皮啊，同佢哋兩個整咗啲衣服喎。點解呢？係因為啲無花果樹嗰啲葉子啊，係根本遮唔到嘢嘅。無花果樹嘅葉子依度呢係有啲屬靈嘅含義嘅。佢講嘅係咩呢？佢講嘅即係人啊，想用自己嘅好行為啊，想修橋補路啊，想做啲好事啊，咁樣去遮蓋佢哋自己嘅罪呢，其實係做唔到嘅。因為點解呢？喺聖經以賽亞書第64章第6節嗰度佢咁講，所有嘅義都好似污糟嗰啲衫咁啊，如果我哋呢就會好似啲葉咁樣慢慢咁樣枯乾㗎啦。亦即係話我哋如果靠做好事啊，諸如此類嗰啲嘢呢，其實呢喺神個眼裏邊呢，就好似一啲無花果嗰啲葉子咁樣，啲風吹下吹下佢就會乾㗎啦，而最終呢係遮唔到羞嘅，遮唔到我哋嗰啲羞恥嘅。咁既然人類嘅羞恥啊係唔可以用嗰啲無花果樹嗰啲葉嚟遮住，因為嗰啲無花果樹嗰啲葉，啲風一吹呢，佢就乾咗，佢就鋸埋㗎啦。咁既然遮唔到，咁點辦呢？神就用動物嘅皮啊嚟整啲衫俾佢哋兩個着，就可以遮住佢哋啲羞恥，亦即係話可以遮住佢哋啲罪。咁我哋知道啦，為咗攞嗰啲皮呢，有一隻動物就要死㗎啦，一隻無辜嘅動物就係因為咁樣就冇咗生命。呢個呢又有另一個屬靈嘅含義㗎喎，因為聖經希伯來書第9章22節嗰度講，若不流血，罪就不得赦免。其實啊，神殺一隻動物嚟攞皮，其實係已經預示咗以後神係要用呢一種咁樣嘅流血嘅方法，係幫人類去贖罪嘅。
嗱，咁聖經嗰度跟住就講到啦，神呢將佢哋兩個人趕出咗伊甸園，而且係派一個叫做基路伯嘅嚟守住個伊甸園喎。基路伯即係天使嘅一種嚟嘅。嗱，咁我哋就問啦，點解人犯咗罪就唔能夠永遠活落去呢？其實呢，神都係好心啫，因為點解呢？因為人犯咗罪以後啊，佢個生命呢係越嚟越衰殘嘅，即係老下就越老越肉酸啦，又越嚟越弱啦，趌下咁樣。咁樣如果成日都唔死，咁咪仲衰。所以啊，神就讓人來自塵土，歸於塵土，等佢死咗先，然後等待將嚟嘅救贖啊。其實啊，喺神嘅救贖計劃裏邊呢，人係唔使死嘅。聖經裏邊有講，等到神嘅救贖計劃完成咗嗰陣時呢，就會有新天新地噶啦。到咗嗰陣時呢，人係可以長生不老，係可以唔使死嘅。如果你哋有興趣嘅話呢，你哋可以打開聖經最後一本書，叫做啟示錄。喺啟示錄嘅第21章啱開始嗰度呢，佢係有講呢樣嘢嘅，係講到喺新天新地嘅時候呢，人係唔使死嘅。我哋以前講過，聖經整本書都係關於神嘅救贖嘅計劃嘅，所以我哋耐心啲，慢慢學落去，我哋就知道神係有計劃、有步驟咁樣一步一步幫助人類行出嚟，係走向一個美好嘅明天，走向新天新地嘅。好啦，咁今日我哋就學到呢度先，下次我哋會講創世紀嘅第4章。